大家好，天水圍嘅嘉湖山莊咧，其實比起年頭最低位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反彈咗超過1成噶啦。咁之前好多人咧就揾400萬以下嘅3房啦，跟住之後冇晒啦，就揾400萬以下嘅2房。咁依家400萬以下嘅2房咧都冇啦，得翻1、2間，都3到問噶啦。有好多人問我仲有冇筍嘢啊？咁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叫做銀主盤3房1廁嘅單位。你見到身後邊嘅狀況啦，你唔係去咗敘利亞，呢度係天水圍嘅嘉湖山莊。即刻由門口開始睇下先。一入大門，前邊有一個櫃阻住咧。你見到個狀況，呢度就客廳嚟嘅。戰亂一樣嘅場面啦。睇下出邊嘅景啦。翻入嚟，睇下，哇，行都辛苦啊！入嚟睇下呢個飯廳，擺滿晒雜物噶啦，哇！冷氣都拆走埋啊，一個窿穿可以伸隻手出去嘅。睇下廚房啦，cut 咗電噶啦，唔好意思開唔到燈，冇咁清楚。好，入去睇埋3個房，睇睇個客廁先啦。睇埋呢個睡房，我都冇咩好評論，自己睇。呢個睡房就有窗台嘅，可以利用埋個窗台，間房就會大啲。主人房啦。哇！我試下行入去先，試下行入去望一望個景。哇！呢個有靚景噶喎，不過我行唔到肚前啊。前邊天華村啦，天水村中間咧一個罅咧係望到呢個深圳灣大橋啊，遠望深圳市景，靚景嚟噶喎，原來。哇！睇睇呢個戰亂嘅狀況。價錢咧就係好平嘅，雖然話平可以解決好多問題啊，咁睇下平能唔能夠彌補間屋咁嘅狀況啦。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嚟睇下。